大家好，我係註冊營養師邊益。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可以真正幫我哋抗衰老嘅營養成分，叫咩名咧？就叫 NMN， 全名就係 Nicotinamide Nucleotide。咁其實呢個係咩成分嚟咧？大家好少聽啦，大家通常都聽維他命啊、礦物質啊呢啲啦。咁呢個新少少嘅成分嚟嘅。咁其實原來我哋好多天然嘅食物都可以食到佢嘅，不過當然份量就唔會話太多啦。譬如西蘭花啦、大白菜啦、牛油果啦、番茄，甚至啲生嘅牛肉麵都有機會食到嘅。咁所以平時我哋已經食緊㗎啦，只不過份量唔會話吸收到太大咁解。咁但係啦 ，NMN 其實咩嚟嘅咧？呢樣咁新聽嘅抗氧化營養素啦，或者抗衰老營養素啦，話其實原來咧佢係幫助翻我哋身體去到提升一個叫 NAD 嘅含量嘅。咁 NAD 有咩嚟嘅咧？其實係喺入面一個不可或缺嘅輔酶。咁而輔酶咧，其實顧名思義就係輔助嘅一個酶啦，即係酵素啦。咁其實幫助身體唔同嘅化學反應啦、新陳代謝機能咧，都會係靠呢個輔酶去幫手嘅。咁而當中啦，如果我哋個 NAD 嘅含量、NAD plus 嘅含量減少咗嘅話咧，其實就會令到我哋好似衰老啊，或者一啲嘅代謝減慢嘅問題都會出現嘅。咁所以啦，呢一個點樣去改善就調翻轉去最前面啦，就要補充 NMN 就可以去到提升翻 NAD plus 嘅份量。咁我知講咗咁多英文單字，大家就覺得複雜少少啦。咁我哋簡單啲啦，介紹翻咩叫衰老先。嗱，呢個就又係三個英文字母，不過就 DNA 大家可能都聽過啦，熟少少啦，三個字母係咪？DNA 就係我哋嘅遺傳信息，咁就掌握住我哋身體入面嘅一個密碼咁樣啦。咁而 DNA 其實儲存喺邊度嘅咧？其實當然喺細胞入面，咁但係細胞入面咧有一啲叫 chromosome 嘅地方，咁入面就擠咗個 DNA 入面。咁喺我哋不斷複製嘅時候咧，咁其實呢個 chromosome 嘅長度會慢慢減短，因為佢最尾最尾嗰個位置叫端粒。咁而呢個端粒嘅長度咧，原來喺研究發現咧，喺我哋慢慢衰老嘅時候咧，其實呢個端粒嘅長度會慢慢減少。咁當佢喺度減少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好多我哋嘅頭先講新陳代謝減慢啦、衰老啊、各種樣嘅生理上問題會出現。咁但係如果我哋有方法可以維持到呢個端粒嘅長度穩定到個等級唔好減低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幫我哋維持到我哋頭先講呢個 NAD plus 嘅份量喺個身體度。咁再達至到呢個延緩衰老，可以改善翻個健康啦，或者維持翻個新陳代謝嘅效果。咁而 NMN 就係幫助我哋去到保持翻我哋頭先講呢個端粒嘅長度，等嗰個遺傳嘅密碼或者遺傳嘅信息唔好減少，咁而幫助到呢個抗衰老嘅效果嘅。咁而呢個 NMN 啊同呢個 NAD plus 中間嘅關係啦，咁點解我哋 NAD plus 成日身體入面會有一個必須嘅輔酶啦？咁但係點解食呢個 NMN 會幫到手咧？其實亦都有好多嘅科學家研究過嘅。而當中仲有7位仲健在嘅諾貝爾獎得主，亦都喺唔同嘅科學研究中咧，發現到呢個 NMN 係真係可以提升到身體俾 NAD plus 份量嘅。而呢7位嘅諾貝爾獎得主咧，都喺唔同嘅領域裏面可以獲獎啦。咁就包括呢個生理學、醫學同埋化學嘅範疇都有認可性喺度嘅。咁另外啦，咁其實另外仲有一位哈佛大學教授。David Sinclair 其實佢喺2019年一個電台訪問中咧，亦都提及過自己保持年輕嘅秘訣。咁佢當時50幾歲啦，咁而佢個身體年齡好似40歲咁樣嘅。咁佢秘訣就係每一朝早上都補充翻足夠嘅白藜蘆醇啦，同埋 NMN 嚟到幫助翻活化身體入面嘅蛋白質，同埋保持佢年輕體魄嘅狀態嘅。咁然後啦，咁究竟我食咗個 NMN 要幾耐，或者點樣先可以提升到呢個 NAD plus 嘅含量咧？咁樣，咁我哋都有個圖俾大家睇下啦。咁原來我哋食完呢個 NMN 之後咧，其實喺30分鐘之內啦，咁會見到嗰個 NAD plus 嗰個份量咧，會慢慢已經上升咗㗎啦。咁所以其實都非常之有效去幫我哋恢復青春嘅。咁當然啦，產品方面啦，我點樣可以令到呢個 NMN 更加有效幫助到我哋咧？咁所以就出咗一個叫富活寶嘅營養補充品，去幫我哋去到做呢個抗衰老嘅效能。咁首先，除咗有效之外，亦都有唔同嘅國際認證去幫我哋維持翻或者有信任啦，對呢個嘅品質啦或者安全性。咁包括呢個 NSF 嘅 GMP 啦，美國嗰邊，咁亦都係 FDA 認證啦。咁食物安全方面亦都係 HACCP 認證啦，
同埋 ISO 方面咧 ISO 9001啦，同埋 ISO 22000嘅認證喺度嘅。咁除此之外啦，咁就素食者食唔食得咧？其實素食者都可以食到嘅食物係冇呢個動物成分喺入面嘅。咁而特點啦，當然我哋入面就擠咗一個天然嘅 NMN 來源，主要就係嚟自一個西蘭花嘅萃取啦。咁除此之外，亦都添加咗一個白藜蘆醇啦，同埋呢個紅皮素喺入面嘅，咁嚟到幫助進一步提升呢個抗氧化效能，幫我哋去到做呢個抗衰老嘅效果。咁亦都可以令到我哋活化身體入面嘅青春因子，令到我哋強化內在嘅健康，而去到令外面望落去更加青春嘅。咁主要成分有3大個，咁第一個就係一個專利成分嚟嘅，呢個專利嘅西蘭花萃取，咁呢個就幫助我哋直接提升身體入面嘅 NAD+ 嘅含量。另外亦都有呢個白藜蘆醇啦，呢個非常之有效嘅抗氧化營養素，幫我哋保持青春啦，同埋保持一啲優質嘅蛋白質啦。咁為咗紅皮素就係一個好嘅抗氧化同埋抑制自由基嘅效果可以做到嘅。咁呢個註冊嘅專利西蘭花萃取咧，咁其實就喺唔同嘅範疇得到認證啦。咁包括呢個製程專利啦、癌症食療專利啦，同埋呢個自閉症治療專利都係獲得呢個國際認可嘅。咁而當中啦，有幾強咧？比我就咁食西蘭花個好處大幾多咧？原來係需要1000公斤嘅西蘭花先至可以提煉到濃縮到1公斤嘅西蘭花萃取出嚟，即係將佢1000倍咁樣濃縮咗，然後放落去做一個有效成分。咁所以啦，可以有效提升到我身體嘅 NAD+ 份量，唔需要食大量嘅西蘭花啦。咁同埋亦都可以有一個好嘅抗氧化效能。咁另外除咗你話抗氧化、抗衰老之外咧，原來預防癌症嘅都好嘅功效喺度。因為其實好多隻癌細胞嘅出現咧，都係因為我哋嗰個基因複製嘅時候啦，即係我哋細胞複製應該話基因個信息會跟住複製。咁如果嗰度出現一啲錯誤嘅時候，有機會出現癌細胞。咁喺呢一度咧，其實亦都可以減少呢個錯誤出現，而減低呢個癌症病患嘅風險嘅。咁個成分嘅功效上面咧，除咗抗氧化之外，頭先講啦，可以提升身體 NAD+ 嘅含量啦。咁然後啦，就可以幫助我哋提升到身體唔同嘅皮膚細胞嘅質量啦，可以幫助我哋減少毒素，亦都可以增加我哋身體細胞入面嘅免疫力，幫助預防癌症或者其他嘅免疫嘅疾病嘅。咁第二個主要成分啦，就係呢個白藜蘆醇。咁白藜蘆醇其實係一個好天然嘅抗氧化營養素。咁佢入面有呢個花青素，咁個 OPEC 係一個嘅抗氧化嘅指標啦，咁係相當之高。咁亦都係一個好嘅多酚類嘅營養素啦。咁呢個可以用抗氧化功效。咁可以作用做到啲咩幫到手咧？就幫我哋維持翻呢個青春蛋白 Certin。咁呢個其實係可以幫我哋做一個延長壽命啦，細胞延長壽命嘅因子嘅基因嘅。咁另外亦都有好好嘅抗氧化、抗衰嘅功效啦。咁除此之外，亦都可以幫助我哋有一個殺菌消炎嘅功效喺度幫你手嘅。咁亦都係抑制唔同嘅自由基嘅對身體嘅細胞嘅破壞啦，同埋改善我哋本身自己身體入面嘅新陳代謝嘅。咁另外第3個成分啦，就係一個紅皮素。咁紅皮素喺邊度嚟嘅咧？咁其實大家都成日聽啊，洋葱一個好嘅抗氧化啦、食品啦，或者一個好嘅補充品啦。咁其實佢就喺洋葱入面萃取出嚟嘅。咁其實呢個紅皮素係屬於一個多酚類，咁係一個類黃酮種類嘅營養成分啦。咁好多時係生果啊、蔬菜、澱粉質會揾到嘅。咁當然我哋呢個提煉出嚟嗰個質素會更加理想。咁同埋啦，作用方面有咩好處咧？咁就一個好嘅抗氧化功效俾到我哋啦，同埋可以做一個抗敏感嘅功效都做到嘅。咁可以抑制自由基對身體嘅破壞啦，保護身體嘅機能啦，同埋幫助我哋細胞修復。甚至乎控制血壓啦，同埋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幾多個相當之好嘅功效喺度嘅。好啦，咁講完呢個幫助我哋延年益壽啦、抗衰嘅產品之後咧，咁大家想再多啲了解，去聯絡我哋啦。咁如果想再了解多啲唔同嘅營養資訊產品，可以繼續留意我哋嘅頻道嘅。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多謝晒各位。